複式單位先至有露台。大家好，今日大家睇過東堤灣畔嘅複式單位，門口左手邊就係廚房啦。廚房都係 L 型嘅設計，佢個工人套房都係仲要有窗嘅。我哋出返嚟客廳，樓梯行落去就係個睡眠區啦，就向返機場方向啦。呢一邊東堤灣畔淨係得複式單位先至有露台㗎咋。我哋呢邊山景啦，向返南邊嘅，咁樣景觀就唔會有遮擋。客飯廳分明嘅，呢度你擺張大梳化，跟住再擺多張12人餐台，完全係冇問題嘅。我哋而家落去睇下，落到去左邊就係佢嘅儲物室位置啦，可以用嚟擺放下啲雜物啦。我哋轉返過嚟就係洗手間嗰個位置，咁佢就做咗名次設計嘅。第一間睡房做咗個落地大玻璃，景觀同向都係向返山景南邊嗰度嘅。我哋最後望埋個主人套房啦，做咗個浴缸設計，同埋都係名次嚟嘅。主人房做3邊落床完全冇難度啊！同樣啦，都係開陽山景嚟嘅。好啦，之後仲有啲咩想睇嘅，記住話畀我知啦。